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 Inverse Square Law 平方反比定律。除咗我哋成日用閃光燈咧，都需要經常考慮到 Inverse Square Law 呢一點之外咧，其實就算拍 video 嘅 lighting 咧，都經常需要考慮到呢一樣嘢嘅，因為我哋用緊嘅係人造嘅光源，控制到距離、大細、形態。咁所以如果你控制到呢幾樣嘢嘅話咧 ，Inverse Square Law 對你嚟講應該幾重要下嘅。咁但係如果用緊自然光影相，即係經常都走到去戶外度影相嘅朋友咧，佢哋其實唔係咁容易經歷得到呢一樣嘢嘅變化嘅。咁係唔係用緊自然光嘅朋友，其實就唔需要理會 Inverse Square Law， 又或者唔會喺佢平時拍攝裏邊產生呢？其實都唔係嘅。喺啲咩情況之下，佢哋都會遇上 Inverse Square Law 係比較明顯嘅呢？就係窗光啦，又或者你喺一間睡房黑嘅，個廳開晒燈，當你個睡房門打開嘅時候，你會發覺有一陣光通過你個門框走咗入嚟。Inverse Square Law 咧就會好明顯咁喺呢一個位置度產生出嚟嘅。又或者我哋呢度係一間房裏邊有一個窗，而呢個窗咧有窗簾嘅，可以拉大拉細。隨住我哋個窗簾打開，窗外邊嘅太陽光就會走入嚟間屋。我哋試下收細呢一個窗口 ，Inverse Square Law 亦都會好明顯咁喺呢個情況之下產生出嚟。婚禮攝影師應該更加唔會陌生㗎啦，因為婚禮攝影師咧最中意就係將個新娘咧擺喺靠近個窗邊嗰度影相。並唔係純粹窗邊我哋夠光，我哋完全打開酒店嗰個窗嘅窗簾嘅話咧，基本上好大量嘅光走晒入嚟 ，Inverse Square Law 咧都唔明顯嘅。但係如果佢將個窗簾收細 ，Inverse Square Law 就喺呢個情況之下產生出嚟，我哋就好容易得出一啲比較 dramatic 嘅畫面啦。好啦，可能有啲朋友咧聽完之後都可能真係一頭霧水，我哋就開始試下去做一啲少少嘅實驗俾大家參考一下。我哋係需要改變到光線嘅形態、大細同埋距離，我哋先會比較容易體驗到呢一樣嘢。如果你持續都中意走去戶外就咁影大自然嘅自然光嘅話咧，其實真係好難可以啟發得到呢一樣嘢，好難可以領會得到呢一樣嘢。我哋睇下 Inverse Square Law 嘅呢一張圖。呢張圖咧好多時我哋都可以喺 Internet 唔同嘅地方度成日都會見得到嘅。咁到底佢係咩嚟嘅咧？首先我哋淨係好膚淺、好簡單去睇，呢度有粒燈膽啦。我哋見到一粒燈膽，跟住咧喺第一段嘅距離，我哋會見到一個方格，我哋就當佢1米距離先啦。光源距離主角1米嘅距離嘅話咧，下邊就會寫住 Full Power。如果呢一盞燈開盡全力100% 嘅光嘅話咧，呢個主角佢會正確曝光嘅。呢個係假設嚟嘅 ，OK？ 咁但係當個主角企喺1倍嘅距離，即係企喺2米遠嘅時候咧，呢個光嘅遞減咧就將會得返25%。假設呢一支燈依然係 Full Power 出盡全力㗎啦，但係個人物企遠咗1倍距離喎，但係佢所得嘅光咧就由100% 跌咗去得返25%，即係得返1/4個 power。再落去3×3得9， 1/9，再落去就係4×4=16， 1/16。咁所以咧，其實我哋經常咧睇我哋嘅閃光燈嘅輸出都會見到啦，1/1、2/1、4/1、1/8。至於我成日用嘅 Profoto 嘅閃光燈咧，通常咧就只會用1、2、3、4、5、6、7、8、9、10去形容嘅啫。咁10咧就係 Full Power， 即係代表1/1。OK， 跟住9就係1/2， 8就係1/4啦。如此類推，一路跌落去。咁你會發現咧，每一個級
每一個 stop 咧，佢都有0.1、2、3、4、5、6、7、8、9咁樣去微調嘅。咁即係話咧，只要1倍 double 咗個 distance 咧，個光只會得翻1/4。咁如果喺我哋嘅閃光燈度睇嘅話咧，如果 full power 就即係100% 嘅話，一個 double 嘅 distance 係得翻1/4。1/4，我頭先講過啦。9嘅話咧就係1/2。8嘅話咧就係1/4。咁即係話咧，一個 double 嘅 distance 咧，其實你係少咗2個 stop 嘅光線，2級光啊，係好誇張嘅。只不過企後咗1倍嘅距離嘅啫，即係話我而家企喺呢一個位置，同我企喺呢個位置，呢一盞燈嚟到我身上係得返25%。咁點解我而家呢個環境啊，我企後咗少少，你又唔覺得得返25%嘅？嗱，我而家企喺呢度啊，我距離支燈咧大概係1米幾咁樣啦。我試下行後1倍，你覺唔覺得我係得返25%啊？應該暗咗少少，都未至於得返25%咁誇張啦，係咪啊？冇錯啦，我就係想分享俾大家呢一點。到底係咩情況之下咧 inverse square law 係明顯？咩情況之下 inverse square law 唔明顯？如果呢樣嘢你都搞唔清楚嘅話咧，其實你係等於唔係好太認識點樣去運用 inverse square law 去協助我哋 lighting。咁即係簡單嚟講咧，我呢度有2個主角。如果我支燈喺呢一個位打過嚟嘅話咧，1倍距離啊，佢就會攞到100%啦。咁佢咧就會得返1/4，25%嘅啫喎。後邊咧我就放咗一個模特兒公仔喺呢一度。OK， 咁我呢度咧部相機啦 ，ISO 100白光圈2/1嘅快門，我係希望 Q 呢個 ambient light 嘅。我先撳一張冇閃光燈嘅睇一睇。OK， 大家咧就咁睇個畫面咧都會見到噶啦，應該就係全黑。OK， 咁佢係咪真係全黑咧？當然唔係啦。咁我試下加少少，加少少，加少少，加1級、2級，哇！加到2級多啲咧，我先見到多少少，見到一個殘影喺度啊。OK， 即係主角咧係喺度嘅，只不過咧係好黑好黑咁解嘅啫。開一開個造型燈 modeling 先啊。就算我開咗 modeling 都好啦，都接近全黑㗎啦。OK， 通常閃光燈閃嘅時候咧，造型燈都會熄燈嘅。但係咧，造型燈始終係一啲慢燈嚟㗎嘛，佢要收啊都要時間㗎嘛，係嘛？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的確閃光燈閃嘅時候咧，造型燈係會熄，但係其實我哋多少都會 cap 到呢一個造型燈嘅燈尾嘅。OK， 咁所以咧，你嘅造型燈如果開到好光嘅話咧，某程度上都會 cap 到少少入嚟嘅。應該用幾多嘅閃光燈咧？我唔知，咁啊測一測光先。OK， 呢度顯示咧係5光圈嘅，咁我試下加大個 power 睇下啦。8光圈啦。OK， 8光圈。咁將來咧有機會咧先再分享到底測光表係點樣用啦，因為其實測光表係一啲好簡單嘅嘢嚟嚇，咁我就唔去講啦今日。OK， 第一張相啊，第一張相影咗出嚟之後咧，你會見到啊主角其實都清晰嘅。咁我所謂嘅曝光準確咯。例如我而家咧我隻 mouse over 喺佢嘅 skin tone 嗰度啦，呢個主角咧可能係黑人嚟嘅，咁啊皮膚偏黑啦。咁啊，但係咧點都好，曝光正確嘅 skin tone 咧大概都徘徊喺大概喺6至7左右喺呢個鬆裏邊嘅。大概咧佢嘅膚色嘅位置咧都係徘徊喺呢啲位置。咁其實差唔多㗎啦，記得啦，一樣嘢一定要擺喺個腦裏邊嘅，就係其實冇一樣嘢叫做絕對正確。咩叫做曝光正確？冇絕對嘅，你中意光啲又得，你中意暗啲又得，你喜歡就得㗎啦。我試下擺前1倍嘅距離 ，OK， 大概係咁樣啦。咁啊，
唔揾尺去度啦，唔需要即係咁誇張，要走去揾尺度嘅，大概啫。好啦，而家咧個距離啊，個燈嘅距離啊，就係比起頭先係一定要有比較咧，先知咩叫 double 噶嘛。所以咧係相比頭先個距離前咗1倍。OK， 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呢個設定，唔好喐佢，一模一樣，撳多一張。咁即係話佢一定 over 㗎啦，嗰個光係咪啊？你擺得近咗喎，我冇改變過喎，嗰個光。OK， 咁我試下睇一睇呢一度啦。喺個 exposure 嗰度咧，試下當然減啦，光得咁緊要。而家咧減咗0.94，即係減咗1級。試下再減落去，咁樣大概係2級左右啊。而家係減咗2級-2啊，咁我直接打啦，-2。OK， 相比頭先嗰張相，擺近咗，的確係真係少咗好多光喎。但係當然啦，我哋望落去，咦，又好似未至於去到2級咁多喎。啱嘅，因為總有好多原因嘅。我哋頭先我只不過略咁大概個距離擺近咗嘅啫，係咪真係 exactly 1倍咧？其實我都唔知嘅。OK， 但係呢個唔緊要，但係可以好肯定嘅咧，減咗好多光，呢個係事實嚟嘅。調整一下就係直接喺呢支閃光燈嗰度咧減2級睇睇，大概頭先係7.8、6.8、5.8咯喎，即係 OK， 好啦，差唔多。而家咧就係右邊嗰張相咧，就係前咗1倍嘅距離之下去影嘅。頭先第一張咧，我就喺1倍嘅距離之後去影嘅。我哋所得到嘅結果咧，就係我哋需要個主角正確曝光，因為兩支燈都係 point 住個主角去影嘅，係嘛？係 point 住個主角㗎嘛。咁所以咧，一定有個主角。OK， 個主角正確曝光。OK， 千祈唔好問話啊，我背景正確曝光喎。背景係一埲白色牆嚟嘅喎。OK， 咁你想佢正確曝光嘅話咧，咁你就應該要再影嘅時候咧，你就應該要搞清楚，我係想影埲牆定係影前面個人。OK， 所以咧，千祈唔好問咩叫正確曝光，你要諗下到底你係想影埲牆定係想影乜嘢正確曝光先得噶嘛。OK， 咁 suppose 咧，我哋去影個人一定係由佢個 skin tone 開始睇起。OK， 我哋繼續睇翻咧呢一張相右邊嗰張啊，個主角咧其實佢一樣繼續徘徊喺大概喺6同埋7左右個 zone 裏邊。OK， 咁即係話咧個曝光差唔多噶啦。咁即係話咧，的確啊，如果1倍個 distance 咧，真係接近冇咗2級光咁誇張嘅喎。大家覺唔覺得係好恐怖嘅事啊？大家仲夠唔夠膽將支燈亂咁擺啊？除咗個光唔同咗，你有冇發現呢張相個氣氛完全唔同晒？喺第一張相裏邊咧，我哋會睇到個背景係白色牆，呢埲白色牆咧都一樣係會比較光嘅。嗱，有一樣嘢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得到啦，個模特兒公仔咧，前面即係晾起個模特兒公仔嘅呢一嚿嘢咧，呢個木箱咧，其實我係特登拉遠離咗呢一埲牆嘅，即係話咧，照光咗呢一個木箱就唔等於照光咗呢一埲牆。呢個木箱咧同呢埲牆咧係有一段距離嘅，光嚟到呢度有幾多，等唔等於個光嚟到呢度有幾多咧？唔絕對嘅，呢個係要睇你支燈個距離擺幾遠先得。咁喺左邊嗰張相咧，你會睇得到啊。如果我將嗰個光咧比較遠離主體加背景都遠離一齊遠離嘅話咧，就會將個主體同埲牆咧，佢哋反而係會拉近。唔知道大家真係聽唔聽得明我講嘢啦？如果我將呢一支燈拉後，擺得比較遠啦，唔好講係1倍、2倍、3倍啊，總之係比較遠嘅。相對嚟講，呢個主角呢個位置同個背景嘅位置
佢哋個距離相對嚟講係會拉近咗。OK， 即係話照光佢同時間都會照光佢，就係咁簡單。咁我經常上堂嘅時候都提一啲同學，影合照盞燈就唔好擺咁近啦。光源拉得後嘅話咧，後邊啊，無論你排3、4、5、6、7排都好啦，其實佢係將會變成拉窄咗，佢哋會變成一體。OK， 咁所以咧，我哋將個光拉後嘅時候咧，我哋主角夠光個背景同時間都會有一定嘅光線落到去嘅，睇你個支燈拉幾遠。按照呢個邏輯嘅話咧，頭先支燈如果再拉遠多1倍距離嘅話咧，的確呢埲牆更加會再白啲。OK， 因為呢埲牆 suppose 咧，其實我而家肉眼睇咧，埲牆嗰個光線其實同前面個木箱咧大概差唔多白嘅啫。咁而家我哋喺呢一張相度就咁睇咧，我見到前面個木箱咧好似白過後邊埲牆少少嘅啫。OK， 咁即係話咧，如果你想後邊埲牆都 exactly 呈現翻原本有咁白嘅話咧，將支燈再拉遠多少少就好啦。OK， 咁呢個比較容易理解啦。相對嚟講，我將支燈1倍距離擺近咗，光線慳咗2級。好多朋友咧用閃光燈咧會有一個迷思嘅，就係哇，我應該要買一支幾大火數嘅先得啊！我係咪用呢啲小閃燈咧就一定唔可以影啊？好似見你用親都係一啲好大支嘅燈喎，呢啲火數好勁嘅喎，呢啲咁嘅小閃燈係咪唔 work 㗎？其實唔係咯，唔係咯，真係要睇你點用、點影同埋要影乜嘢。無論呢一種又好，呢一種又好，無論佢嘅閃管大又好、細又好，其實咧大家一定要搞清楚，每一樣嘢都有佢嘅定位同角色。有佢唔代表唔需要佢，有佢唔代表唔需要佢。憑乜嘢去選擇去用呢？憑你對光線嘅認識啊！因為如果你對呢一樣嘢冇認識嘅話咧，其實你冇辦法用佢嘅。千祈唔好死記我而家支燈點樣擺喎。我成日講啦，我上堂或者我平時影相，我亂擺嘅啫。嗱，呢一個係真心話嚟嘅，我是但擺落去嘅啫。但係點解擺咗落去又好似 OK 嘅咧？其實坦白講咧，任何位置都 OK 嘅，即係等於咧，即係攞住個鋼琴又好、電子琴又好，你是但彈一粒音啊，咁你可唔可以話呢一個叫好定唔好？冇喎。所以好多嘢咧冇一個咩叫做絕對嘅，但係我哋而家好肯定嘅咧就係我哋擺近咗之後。嗰個光嗰個急速嘅 fall off 咧，咦出現咗咯噃！我哋重新重溫一下呢一張 inverse square law 嘅圖啊。而家咧個光咧就擺近咗呢個主角咁近，跟住咧佢同佢，咦又啱啱好喎，大概係1倍距離喎，大概啦，我都係得個大概嘅啫。OK， 咁即係真係大概1倍嘅距離。咁亦都代表咗乜嘢啊？其實係代表咗個背景比起前邊暗咗幾多啊？2級。我哋又做個實驗睇下 ，check 一次白光圈。咁我簡單 check 一次個背景咯喎，就擺喺埲牆度啦。大概係3.6 ，OK。我哋簡單又計一計數先。白光圈減1級，白光圈減1級，減1級5.6，再減1級係4。我啱啱測到出嚟嘅咧個背景係得返3.6。我啱啱講過啦，我真係亂咁度嘅啫嘛，即係話。喺個腦裏邊咧，我一定要有個 concept， 大概遠咗幾多，佢哋嘅距離係爭幾多，其實佢係會黑咗幾多，暗咗幾多。呢一樣嘢咧，係攝影師經常都要喺個腦嗰度嘅，即係話我唔需要咁樣測俾你睇啊。其實啊，我都知啦。
咁變咗呢一樣嘢就係到底你本身對呢一樣嘢有冇真正可以消化得到同埋應用得到出嚟？咁所以咧，點解我經常講咧？每一次我一打燈，我個腦係一定不斷喺度 loop 緊啊！即係好似嗰啲洗腦歌咁，不斷喺度 loop 緊，喺度係即係要有個 inverse square law 成日喺個腦嗰度，因為成日都會產生。當我一喐個距離，喐個大細。個大細我仲未講，陣間咧就繼續會同大家分享嘅。當我一喐個距離嘅時候，所有嘢都改晒，所以咧都係嗰句啦，仲夠唔夠膽將支燈亂咁擺？OK， 好啦，咁即係而家都證明咗多一倍嘅距離嘅話咧，的確啊喺佢後邊嘅光咧，同時間亦都係失去咗2級光。OK， 我哋又再好悶咁樣又重溫下呢一張圖啊。喺呢一張圖嗰度咧，第一個距離係冇錯，你會見到25%。但係咧，如果再遠嘅嘢咧，咦，11、6.3、4、2.8，繼續數落去嘅話咧，去到後邊咧，差唔多係得1嘅 difference 嘅啫。即係話咧，喺尾端嘅光咧，個分別係不大嘅。咁亦都係證實咗咧。我頭先講，我如果將呢一支燈攞得比較遠，去影前邊幾排嘅朋友嘅合照嘅話咧，冇錯，佢哋嘅 difference 可能真係得1，甚至係0點幾，即係話基本上佢哋係冇乜差異嘅啲光。OK， 即係話你要影一大班人嘅相，你支燈要放得遠。咁如果放得遠嘅話，需要咩條件啊？你支燈要夠力咪得咯。咁即係話，你如果要咁樣影嘅話，你咪要一支大力啲嘅燈咯，就咁簡單。你冇呢個 concept 嘅話，你點知你應該要買一支咩燈啊？啱唔啱啊？我答你唔到喎，我唔知你影乜，亦都唔知道你會點影，啱唔啱啊？咁所以咧，其實永遠都係學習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過程嚟嘅。你唔通過學習，你不斷咁影，其實你冇辦法啟發得到嚇。雖然而家現代影相啊，好多嘢都係一眼睇到就撳咗出嚟㗎啦，但係你有冇留意得到？我哋肉眼啊，其實唔係好經歷到 inverse square law 嘅。我哋而家咁樣睇啊，我肉眼咁樣睇啊，我對眼望住呢個中間嘅模特兒公仔夠光，但係我睇唔到後邊係好似呢一張圖咁黑咗嘅喎。我對眼唔係呢個結果嚟嘅喎，我對眼唔係咁嘅喎。甚至我再拉後啲啊，甚至呢支燈我再擺近啲啊，喺我肉眼啊所睇到嘅嘢咧，我哋冇可能對眼係睇到呢部相機所睇到嘅嘢嘅。當然有時係可以啦，即係一啲好自然光，你見乜就得乜嘢咯。咁但係如果當我哋去運用去玩呢個 inverse square law 嘅特性嘅時候咧，我哋唔可以再咁就咁相信我哋對眼嘅喎，我哋不能夠相信對眼，係必須要相信你自己對光線嘅一啲操控嘅認識同埋一啲技巧。好啦，咁即係話咧，而家呢一個光線咧，好明顯擺近咗，我哋已經證實咗冇咗接近2級嘅光線啦。仲記唔記得我而家企喺呢一盞燈度啊？大概米幾咁樣啦，個距離啦。OK， 有2盞喺度嘅，係咩燈嚟嘅咧？油光箱嚟嘅。咁啊，費事擰轉頭個鏡頭俾大家睇啦。大概係咁大嘅啫，大概咁大嘅油光箱有2個，都唔算細㗎啦，2隻喎。OK， 簡單講，當個光源再唔係咁樣一點光，咩叫一點光啊？前邊嗰支燈咧就係一支 Profoto 嘅 B10 嚟嘅。OK， 咁呢支係 B10 咁樣。我稱之為點光源啦嚇，因為其實咧都唔算㗎啦呢一座，因為咧佢有塊 diffuser 喺度 ，OK， 但係點都好啦，佢都係算係一點細點嘅顏光。的確佢個 fall off 嘅速度時間咧，就好似我頭先所講1倍嘅距離咧，冇錯，真係會冇咗2級光咁誇張嘅。咁但係如果將個光源變大，個故事就唔係咁㗎啦。個結果就係個 inverse square law 就會變得唔明顯嘅啦。唔明顯唔代表佢唔存在啊，只不過係明顯。我一定要強調就係明顯。OK， 咁即係話咧係有啲嘢係可以令到我哋突破嘅噃。
冇錯 ，inverse square law 咧係可以隨住我哋用唔同嘅掃光工具而做出唔同程度嘅突破，令到呢一樣嘢咧冇咁即時明顯嘅產生。就好似我哋用力跳起，我哋都好似突破你哋地心吸力嗰一下㗎，跟住佢咪又跌翻落嚟咯。其實某程度上係好似嘅。當我哋再俾更多嘅力上去嘅時候，你咪突破 inverse square law 咯。我坐電梯都有力可以真係走路上咁高嘅大廈啦，係咪？坐火箭都可以突破呢個地心引力走咗出太空啦。其實的確係㗎。當我哋去用一啲唔同嘅 modifier 嘅時候咧，的確我哋會通過光線嘅反射啦，又或者將呢個光源嘅大細去改變啦，呢一樣嘢都會令到我哋睇 inverse square law 嘅時候，當個距離增加，咦，好似冇咁大變化喎。冇錯，係會發生嘅。咁我而家咧就試下用一個唔算係太大嘅油光箱，呢個咧就係1.3乘2尺嘅油光箱啊。咁因為咧我係冇 mark 低嗰啲距離嘅，陣間咧我都係即係好隨心咁樣拉嘅啫嚇。咁頭先呢個燈頭咧喺呢個位置嘅，咁我大概擺翻喺呢個大概啦嚇。因為實在好難係做一個 exactly 嘅對比啊，咁啊太隨心啦。OK， 咁我而家咧就將個油光箱差唔多水平嘅角度啦嚇，斜斜地打落去。咁而家個 power 咧5.8，好明顯，即係正常我哋如果用油光箱嘅話咧，個光嘅 power 咧係會減少咗嘅。咁我亦都簡單測一測俾大家睇啦。頭先係白光圈啊嘛，係咪？唔記得開白光圈睇下先，有哇一嚟得翻4.5啫。OK， 白光圈啦，而家。所以咧，油光箱亦都係會令到你支燈咧減咗唔少嘅 power 嘅。OK， 油光箱細油光箱啊，1.3。喺佢咧個木箱啊黑嗰邊咧，基本上光就完全去唔到啦。正常啊，佢依然係咁黑。但係睇下埲牆嗰個陰影 ，OK， 埲牆嗰個陰影，哇 diffuse 咗，好靚，即係望落去基本上唔會見到一個好醜樣嘅陰影。OK， 咁至於佢左邊面嗰度啊，好明顯個光包唔到過去，正常係咁啦。OK， 咁但係咧，我哋會望到啊個背景。同埋嗰個前面咧，所有嘢都好似 blend 埋咗一齊，望落去舒服柔和。OK， 我哋見到呢個結果夠噶啦。跟住我哋試下咧一個 double 嘅距離啊，將呢個油光箱個面啊，大概擺到去呢度左右啦。係大概啦。好嗱，拉遠咗咧，又要升翻高少少啦。OK， 試下咯喎。好啦，喺呢一度咧，你會睇得到咧，油光箱距離遠咗，除咗嗰個光線咧係冇咁誇張地 fall off 之外咧，加上佢個面包圍得夠闊咧，你會發現啊，同 original 嗰個咧，即係頭先呢個兩張咧都係同一個距離左右啦，唔 exactly 兩張都係同一個距離左右打落去。但係你望落去咧，油光箱因為個面變大咗，所以咧佢包圍個範圍咧柔和咗好多。咁所以光線咧可以左右包入去嘅位置角度咧，亦都多咗好多，所以個陰影係可以 diffuse 咗，靚咗好多嘅。今次咧我就試下再用一個咧大多少少，呢個咧就係我常用嘅2×3嘅油光箱啦。大家咧除咗發現個光暗唔同咗，係咪好自然都一定會睇到？咦，點解顏色都會唔同咗？其實係正常得好緊要。通常落得油光箱嘅話咧，又或者你落遮又好，你落總之唔同 modifier 啦，
熄溫都會唔同嘅。所以有啲人咧成日都講啊，你個支燈嘅熄溫點都好啦。最重要嘅就係你用咩 modifier， 個 modifier 到底俾一個乜嘢嘅熄溫你？呢個係最緊要嘅。OK， 咁因為咧熄溫如果係一啲叫做比較好啲嘅 modifier 嘅話咧，其實佢要微調翻咧，其實都唔係難事嚟嘅。OK， 只不過佢可能暖咗，即係幾百 K 咁解嘅啫。咁我2100幾 K 我望落去，而家都望落去都好靚好舒服。OK， 右邊嗰張我而家簡單減翻幾百 K 望落去仲舒服過左邊嗰個。咁威班人咧，除咗調呢個 Kelvin 咧，仲要調個 Tint。咁我而家唔去花時間做呢一樣嘢。咁你見到咧個油光箱，我純粹減咗幾百 K 咧，望落去仲靚過 Bare Head 就咁打。OK， 好啦，咁我而家咧試下落咗個2乘3大啲嘅油光箱。咁我就唔測光啦，就咁直接撳多一張睇睇。2乘3嘅油光箱，哇，爭幾遠？左邊嗰個係1.3乘2嘅油光箱 ，OK， 跟住大一倍嘅 size 2乘3嘅油光箱 ，OK。咁2乘3嘅油光箱咧，你望落去咧，光線因為個面闊咗好多，所以咧佢包入嚟嘅光咧，亦都會多咗好多。咁即係話咧，個光線直接冚落去個背景後邊嘅位咧，個範圍亦都闊咗好多。咁你話係唔係拉前啲後啲嗰個差異好大咧？係會有啲差異嘅，但係咪好似 Bare Head 咁大咧？大家睇下啦，大概喺呢度啦，大概啦，近咗1倍距離啊，當係㗎啦。OK， 簡單測一測啦，都係。F16啊，佢顯示係減1級，好 F8。嗱，我哋原本係 F8啦，跟住佢顯示 F16啦，其實咪即係2級咯。嗱，因為而家咧油光箱擺近咗，咁但係咧我試下過多少少啦嚇。唔好入太多鏡咁樣啦。OK， 擺近咗1倍距離咧 ，F16啊，頭先佢講，咁我咧減翻2級光咁多啊，大概都係差唔多，減咗2級光。你會發現咧，當我哋用一啲大嘅 modifier 嘅時候咧，的確我哋擺近咗、遠咗，的確嗰個光嘅 fall off 咧一樣係咁急速嘅。因為我頭先隨意拉啦，咁所以咧可能係即係爭咗少少都未定嘅。咁但係咧，你會見到起碼爭咗1.5級至2級咧，我哋光源前咗後咗，前咗後咗，咦？好似唔係話爭好遠，都係有接近2級嘅分別，冇錯㗎。其實係冇大嘅分別，但係留意一下，因為呢個光嘅面大咗，而佢包嘅範圍更加多，所以咧，光線係可以 cover 得到嘅範圍咧，比起之前更加多，所以咧光嘅 fall off 咧情況咧係冇之前咁明顯嘅。你會睇到咧呢一個大嘅油光箱嘅 background 啦，相比我哋頭先一開始 Bare Head 打落去嗰個 background， 你會發現咧後邊嗰個光咧都幾明顯，比前面嗰一盞燈咧包埋落去，即係後邊咧都會光翻啲嘅。咁你可以講啦，呢個油光箱其實都唔係大嘅喎，呢個2乘3嚟嘅咋。當然有更大、更大、更大。就當呢一個油光箱變得更巨大嘅時候咧，呢個差異就將會越拉越遠，越拉越遠啦。好啦，跟住咧我就再攞多一個再大多少少一個4尺嘅 AutoSoft Box 俾大家睇下咯喎。好，咁啊一個4尺嘅 AutoSoft Box， 咁因為咧個深度啊比頭先又大咗啦，咁啊所以我輕微向後移少少啦。OK， 好，一模一樣嘅設定，大家睇下。
左邊就係一個2乘3嘅油缸箱，右邊就係一個4尺再大啲嘅 auto softbox。咁所以咧，光源越大啊，個光線能夠包住你前邊嘅主體同埋前景嘅咧，係將會更加多、更加闊。咁所以咧，個 inverse square law 咧，一定就唔會好似我哋一開始咁樣 bare head 咁明顯嘅。OK， 咁呢個咧，的確係個光嗰個 fall off 嚟嘅。咁但係當你個光源個面越大嘅時候咧，嗰個情況咧，佢唔係唔發生，但係只不過係冇咁明顯。咁所以因為咁嘅情況咧，我哋一般如果喺一啲比較細嘅影室、影樓裏邊咧，我哋未必係可以咁好控制用一啲大嘅油光箱嘅，因為我哋真係想營造一個dramatic 嘅一個 fall off 嘅時候咧，我哋都要有個距離俾佢 fall off 先得噶嘛，係咪？如果你個影樓係有成幾千尺咁大嘅，有 cyclorama 有好大好高嘅一個 backdrop 嘅時候咧，冇錯噶。你大一大嘅 reflector 你都可以做到好 dramatic 嘅 fall off 感覺，因為你有個距離，你有距離去做到呢一樣嘢。OK， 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喺呢一類型嘅即係呢個 scale 咁樣嘅影室裏邊咧，太大嘅咧係要小心用，可以用。都呢啲都唔算好大啫嘛，得4尺啫嘛，係咪？你話再大嘅咧，其實係難用嘅。OK， 除非你話淨係想整光佢啫，你整光就容易啊。你要做一啲 dramatic 嘅一啲角度啊，嗰啲嘢咧，相對嚟講梗係難好多啦。因為你真係要考慮得更加清楚個光到底 cover 到邊一個範圍啊嘛，係咪？咁所以有另外一個可能性嘅咧，就係加 grid 落去啦。咁所以咧喺室內我哋用一啲大嘅油光箱嘅時候咧，有時我哋就係要強行加翻一個 grid 落去，令到光線咧唔好俾佢咁容易左右走，因為光線咧的確左右可以包住你前面個主體，甚至佢後邊附近嘅嘢嘅。OK， 咁所以咧，我哋如果將呢一樣嘢擺翻落去嘅時候咧，嗰個fall off 嘅情況咧，亦都會更加明顯翻嘅。加咗個格仔落去啦，就咁撳一張睇下。正常咧加咗個格仔落去之後咧，最少佢都會減咗成級光落去嘅。OK， 咁我而家係咁以調高啲啦。OK， 大概係咁樣啦。咁啊，相比冇加落去嘅，大家有參考翻。加咗落去之後，的確因為光源依然係大，所以咧佢個光依然係有啲係可以去到後邊嘅。咁但係咧冇之前啊，左右兩邊四圍包入去嗰種感覺，會包到好平均。而家望落去咧，成張相咧增加晒所有嘅 contrast， 包括晒成個主角面上邊嘅所有啦，帽上面嘅所有嘅細節啦，你會發覺咧任何嘅位置嘅 contrast 都係增加咗嘅。咁所以咧，我哋有時咧我就會用細嘅油光箱唔落 grid， 有時咧就用大嘅油光箱加個 grid， 的確成個結果係唔一樣嘅。細嘅油光箱唔落 grid，OK， 右邊一個大嘅油光箱加咗個 grid， 其實結果係完全唔一樣嘅。好多時咧 inverse square law 就一定係存在㗎啦，等於我哋咧唔需要話望到地心吸力，我哋先知道有地心吸力嘅喎。我哋知道佢無時無刻都存在緊喺度，係咪？總之我跳起就會跌低，總之我呢度攞住啲嘢一放手，佢又會跌咗落嚟。OK， 咁但係咧總係有啲嘢可以令到呢一樣嘢變得唔明顯嘅，例如我哋攞一啲好輕嘅羽毛，我放手佢咪慢慢先跌落去咯。OK， 我哋先要諗嘅就係我哋要點樣去用前面嘅嘢，去令到我哋達到結果。而我哋唔係要去做科學家，我哋淨係想知道我哋用一啲咩方法可以改變到呢一樣嘢。因為只要你控制到呢一樣嘢，你自然你就會覺得打燈係有用同埋有趣。有趣嘅意思係我可以將成個畫面變成完全唔同嘅感覺，係因為光角度唔同咗，所有陰影唔同咗嘅時候，成個氣氛可以話唔同晒。咁當然啦，每一個人都可以有一個唔同嘅原因你去打燈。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希望我哋去用燈光去營造到一啲氣氛 dramatic 嘅結果嘅話咧，你必須要先了解咩叫做 inverse square law。攞走個 grid 啦嚇，唔要個 grid。今次咧就係距離
叫做遠少少啦，大概咧就係同頭先一開始睇下先，頭先應該係咁1倍嘅咁多。OK， 好，大概2倍距離啦嚇。咁因為遠咗啦，咁所以咧升翻高啲啦。咁啊呢支燈咧應該個力都差唔多要出盡咁滯噶啦。咁我測多一次光，將支燈拉翻去第3個位置，即係話咧頭先如果100% 嘅話咧，呢度係25% 啦，跟住再跌落去係幾多啊？睇翻係11，即係話冇咗4級光噶咯喎。睇下啦，挑戰下啦，哇得翻2.8咋呢度，2.8加1級4光圈，加1級5.6，再加1級8。咦，冇4級咁多喎，咁可能我頭先拉個距離冇咁多啦，同埋係因為呢個光源開始變大啦。的確嗰個明顯程度咧係會有所改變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唔需要計數計到好似一定要 exactly 嗰個數值咁樣先叫啱，我哋唔需要嘅。我哋個腦其實唔係攞嚟計數嘅，但係呢一樣嘢咧的確係存在。我哋個腦 keep 住喺你裏邊，要知道哦，距離遠咗大概就會幾多嘅咯喎，大概就會暗咗幾多嘅咯喎。呢一啲嘢你一定要喺個腦度。OK， 好啦，咁而家我大概知道爭咗成3個 stop， 咁我7.2，咁即係話我要 full power 嘅咯喎。試下 full power 得定唔得啦？哇，冇錯，你會見到咧。而家我將嗰個距離拉遠咗啦。睇翻頭先嘅呢個先。OK， 頭先咧你會睇翻啊，即係個光線咧，我頭先擺得前，我就算推光啲都好啦嚇。咁你會發現咧，右邊嗰張我將整體成個柔光箱拉後嘅話咧，係成埲牆都一齊光晒，係會夠光嘅。喺佢嘅主角嘅面啦，同埋所有嘅陰影啊，你會見到佢頸上面有啲頭髮會打落嚟，有啲陰影咧。其實全部位置咧望落去 contrast 係會增加咗嘅咧，就係因為光線距離遠而感覺變細，所以咧光線變細就即係會變硬。光線越擺得近主角，佢啲頭髮打出嚟嘅陰影都會特別柔和。而家咧喺右邊嗰張，你哋望落去咧，佢嘅頭髮嘅陰影咧都係有啲重嘅，係咪？我哋左邊嗰張咧，頭髮嘅陰影係更加柔和嘅。呢一個咧係呢一支燈擺得近同遠嘅關係。你一定有代價嘅，個代價就係個背景冇咁平均咯。咁所以咧，大家影相嘅時候就要留意。一支燈嘅時候，佢嘅能力可以做到幾多？真係覺得有需要先加燈。第一個 case 好似左邊嗰張相咁樣，如果你真係中意佢面嘅陰影係咁樣，但係你覺得個背景唔夠光，你咪有條件有原因去加多支燈，淨係俾個背景咯。因為你中意前面個主角，前面呢支燈擺到咁近而產生嘅結果啊嘛。OK， 咁所以咧，呢支燈擺近擺遠，好多可能性，亦都好多原因。加第2支燈、加第3支燈、第4支燈、第5支燈都好，都一定有個原因。OK， 咁我希望咧今次嘅分享可以令到大家更加理解更多我點樣去判斷我哋點樣用光，點樣基礎喺 Inverse Square Law 嘅一啲特性，而去運用唔同嘅 modifier。而亦都基礎喺呢一啲嘢上邊，我去選擇用一支乜嘢火數嘅燈，同埋有冇需要加第2支、第3支、第4支燈。下次再分享。大家好，我係 Muse Chan， 我係一位人像攝影師。喺過去嘅20年，我到過世界各地唔同嘅國家地區進行拍攝同埋攝影教學工作。喺 Muse Chan Portrait Fundamentals 網上課程裏邊，大家將會學習得到人像攝影嘅基礎知識、概念同埋攝影技巧。即係話呢個1/4會走咗我哋。好，試下個身出嚟多少少咧。係啦，嗱個身出嚟多少少嘅時候咧，個陰影。我亦都會同大家講解一下 Muse 對光線嘅一啲睇法、概念，同大家分享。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呢個網上課程裏邊得到更多嘅啟發。
我哋喺實體課再見。